先寄俾你哋都 OK 嘅，可以紮完曬乾俾你哋 OK。做乜唔着裙啊？咁嚟到果園啊，你黐線嘅咩？果園着條裙，聽日着條裙你啦，因為佢呢度都幾乾淨嘅，佢呢度都幾乾淨，但係你一樣咁中意我係嘛？唔緊要，你中意唔中意我咁樣？13蚊一個豬肉咩曬臘肉，黐線嘅咩？你呢啲咧，我講你聽啦，你曬乾之後咧，你哋到時候咧，你哋知道咩咧？今年難得咁平啊，真係今年難得咁平啦，你哋唔傳啲真係係啊！你個女咁細個，邊有50歲？我女咧我係後媽嚟嘅，唔想講人哋講佢係要人哋講。我係後媽嚟噶，你解釋一下點解咁平？天馬噶，好多貴啦，老闆，人哋嗰啲7蚊、8蚊、10蚊，你傻咩？已經係平貴啦，好多人都覺得貴嘅13蚊斤。因為上一年咧薄支就15，上一年薄支15，今年咧薄支咧就10蚊，今年薄支10蚊，係啊。不過咧咁平啦，你哋你黐線啦！我講真實，我真係講真實㗎，呢個真係。咁你可以過嚟紮啫，老闆，我呃你做咩啫？呢啲圈資㗎，意思係升價咩啫？因為咩啊？一日睇我10幾次，今日又嚟直播，咁係啦。咁我要嚟果園直播一下先得啊嘛！日日喺機直播換一下㗎啦。請我今晚食牛肉係咪真㗎先？係嘅話咧，我全家嚟咯喎！帶你過嚟果園啦，紮完之後咁樣啦。嗱，你聽日過嚟紮完之後，你請我食飯，好唔好？真㗎，冇呃你㗎，係啊。咁你可以俾錢啊，老闆嘅啫，你咪唔係乜嘢真㗎。我聽日9點鐘，星期六啊，聽日9點鐘，你可以過嚟，順便過嚟。呢個果園唔係我嘅，你哋聽日過嚟，呢度有顯示呢度有顯示個位置，顯示位置，你聽日可以過嚟。你係真嘅過嚟嘅話咧，我可以發位置俾你，同我出鏡，OK 啊，我冇問題啊。不過咧，我呢個美顏唔得啊，我要換個手機，我覺得啦，好似我係咯。但係我呢度冇邊度天馬嘅，呢個係天馬嘅，天馬圈枝啊，13蚊一斤果，鮮果13蚊一斤，曬乾嘅話咧330蚊一斤啊，曬乾包埋嗰個咩曬乾，唔好意思，我扯下條，因為咧太短啦，件衫太短啦，13蚊一斤果。呢個咩村我唔知嘅咩村喎，我發位置俾你，呢度有睇到位置啫。係啊，你過嚟咪得啦，你係真過定係假過嚟啊？你可以摘我幫你開埋曬乾都 OK，真真實實我唔呃你嘅，最多呃你一餐飯，啦。你聽日摘完之後咧，你就請我食飯。哦，呃餐飯食下咯，得唔得，老闆？你哋可以過嚟摘下嘛？使乜你哋幫我賣啫？唔使你哋幫我賣啊！你哋可以過嚟摘，你哋可以過嚟摘啊。聽日過嚟摘，聽日繼續再嚟摘，因為依家落緊雨咧，摘果唔係幾好嘅。就好似咧，其實咧，你哋即係摘完呢啲果嘅話咧，你哋翻去唔好洗果啊，明唔明啊？你哋翻去唔使洗果啊，太邋遢嗰啲攞塊布抹下就得噶啦。洗咗果咧冇咁好嘅，明唔明啊？嗱，未關注咧先點個關注，你睇下想要幾多咧，你同我講聲，我聽日過嚟摘。聽日摘咗啦，聽日開好咧之後咧就聽日喺老闆呢度係喎，聽日喺老闆呢度開埋皮好啊，直接喺呢度植埋播係咯，開埋果，唔使攞咁多咩嘢啦，係咯都 OK。要果皮咁嗰啲肉手嘅咯，啲肉係唔要啊嘛。你啲頭髮綁條樹枝應該好睇。知唔知？我呢度，我摘一窮，我見到人哋咧，摘一窮啊，好似一窮啊，以前我都有試過嘅，不過咧唔係幾好開，即係摘一窮咧就開好啦，放喺個花瓶嗰度咁樣展示，係啊。放喺個花瓶嗰度，不過咧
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唔好天嘅時候咧，你要裝翻嘅，如果唔係好容易發毛。下半年啊可以，上半年咧就唔可以放。不過幾好睇嘅，係啊，攞嚟放喺個花瓶嗰度。幾錢一斤啊？13蚊一斤。13蚊一斤。係啊，呢啲13蚊一斤。你可以咩嘢？13蚊一斤。13蚊一斤。天麻嘅呢個天麻萱枝，天麻萱枝真真正正，你哋可以過嚟摘，真真正正一個天麻萱枝噶，唔係即係唔係你哋噶，真真實實噶。我講真嗰句咧，我唔中意你哋呢啲咁樣，即係我點講咧？我肯定我賺人工費嘅。其實咧，我係你好似睇下我咧，我有冇團隊有冇買流量，係咪先？我賺咩嘢？我賺手工費啫。係啊，我其實咧，我以呢啲好嘅品質俾你哋啦，咁樣你哋下次買到好嘅品質，你哋要翻嚟買啦，係咪先？可以幫你哋去埋皮收1蚊一斤曬乾，曬乾去曬乾咧係曬乾之後係收1蚊一斤，開皮曬皮1蚊一斤，唔包郵唔包罐，即係如果你13蚊一斤。13蚊一斤係唔包郵唔包罐嘅，所以咧我係呢啲額外嘅費用咧，不過係喎，仲有你哋睇下買幾多啊？呢度平台要手續費，我要計翻你哋手續費。最好曬乾佢咯，14蚊斤包開，包開包曬，14蚊一斤包開包曬。13只係鮮果價，13係鮮果價。呢種新樹幾咩一斤啊？呢個7年樹齡。點樣你咁樣係嘛？你想攞幾多啊？我回關一下你先。你一陣我關注咗你。你想要幾多先？你想要幾多？我睇下。我睇下點樣操作，因為咧你可以咩咯？你想攞幾多斤先？20斤曬出1斤7年樹咁細，我講你聽啦。其實咧嗰啲老樹係好細隻嘅，佢有啲老樹我俾你哋睇下，佢有啲老樹佢啲果係好細嘅。100斤喎。你攞100斤果係咪啊？使唔使曬乾啊？有啲老樹係細隻啲噶，佢有啲老樹係細隻啲噶，你可以睇下。你使唔使幫你曬乾？使唔使幫你曬乾？我睇下收你幾錢曬乾，幫你計一下。連接可以上個連接，但係呢個嘅話咧就。點計啊？你曬乾係咪啊？係咪曬乾啊？曬乾都係咁樣計嘅。嗱，曬乾咧就14蚊一斤，乘以100，一共係1400，1400咧係唔包郵噶，又唔包罐。你明白？即係唔包郵唔包罐。你曬乾之後，如果我寄俾你咧，運費可能100斤曬出係5斤到5斤3左右。5斤到5斤3。我咁樣，你等下。呢個我頭先有關注你嗱，你咩啦？唔係，如果你係要100斤咧，我聽日幫你摘100斤。係啊，因為咧我係啊，我幫你摘，幫你曬。我問啦老闆，佢話曬5斤3左右。咁你計起嚟咧，5斤3，你1400蚊嘅話咧，1400蚊除以5斤3嘅話咧，圍起身咧260幾蚊，直接賣幾錢一斤仲好啊？都得嘅，但係其實咧咁樣計係會平啲噶。如果你唔要桶乜都唔要咁樣，其實
唔係喎14啊，因為我賣咧，我賣咁嘅價錢㗎。嗱，你咁樣計嘅話咧，你係1400啊嘛，除以5.3，我計5.3啦，咁啊260幾蚊。啊，有啲係5斤左右嘅，我又唔知佢5斤定5.3啦。如果5斤咧，曬出嚟5斤咧就280。然後咧你加運費，加個運費咧280。我要賣到330，因為我包郵包罐。我賣到330，因為我包郵包罐啊嘛。我加個我賣330咧，啊，你可以買330啊，有賣罐嘅。啊，少量。如果你直接買5斤，或者你直接買5斤乘以330啦。我可以1600蚊俾你5斤，可以1600蚊5斤俾你，係一樣嘅啫。我平少少咁樣，因為你一個桶咁幫你裝晒咁樣，一個桶幫你裝晒咁1600蚊，你睇下有冇問題？你睇下點買？其實你點買都係我幫你曬乾啫。其實你點買都係我幫你曬乾。你1600蚊，因為你頭先係280乘以5斤嘅話咧，你1400，1400你話未加郵費未加罐啊嘛，其實都係差唔多1600，30蚊一個5斤桶啊冇，咁你自己買。如果你唔使攞桶咧，我又可以平少少俾你嘅，係啊，你1500蚊咯。如果你唔使桶嘅話咧，就1500蚊啦，係咯，1500蚊。你有運費，有紙箱，有乜嘢？1500蚊咯，一唔係1500蚊俾5斤你皮你。如果你唔攞桶，個桶幾十蚊㗎，又寄貨又乜嘢？係咯，你睇下咯。如果你話淨係要皮嘅話咧，啊，你睇下，小梁你喺唔喺度？小梁，你睇下仲有冇喺度咧？係咯，CK 嚟到唔出聲，CK，即係你哋都唔出嚟，唔出聲啊！你哋嚟到都唔出聲嘅，係咯，幫你摘咯。如果你係乜嘢，我聽日幫你摘，聽日幫你開，係咪省袋㗎？不過咧，我幫你曬會好啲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就咁幫你開皮，如果我就咁幫你開皮嘅話咧，就冇咁好。寄過嚟俾你就冇咁好。如果我就咁開皮咧，寄過嚟俾你咧，就因為咧佢會焗住冇咁好嘅。係啊，焗住係冇咁好嘅，所以咧你即係我最好要麼咧你就寄鮮果，睇下你係咪省內嘅。其實咧我嗰一次睇咧，我叫埋一個叫順風車送過去咧，我覺得咧不過太多啦，100斤。又唔知人哋加，上一次我睇下都係幾十蚊啦，係啦，幾十蚊。你睇下咯，好嘛？嗱，其他人如果有想要嘅話，你哋可以再揾我咯，係啦。其他人有想要嘅話咧，好唔好嘅？好攰啊，企喺度。其實你冇話喺呢度直播都幾攰下。下次擔張凳仔坐喺呢度直播，同你哋喺度講，係嘛？係嘛？我覺得咧，下一次擔張凳仔坐喺呢度，記起做嘢噶嘛，企喺度。之前我聽日喺呢度直播，我聽日去摘嚟摘啦。你哋認住呢度嗱，我聽日嚟呢度摘啊。係啊，今日落雨啊，如果唔係我依家都摘咯。即係難得過嚟一趟咧，不過唔遠嘅，我過嚟10零分鐘，係啊，我過嚟10零分鐘唔遠嘅，所以咧我就聽日我同我家姐，我聽日同我家姐過嚟，係啊，聽日同我家姐過嚟。
哎呀，好攰啊！我想走啦，係咯。你哋仲買唔買啊？唔買啊，我走啦。請唔請公仔啊？幫我摘。唔使，我咪就嗰個公仔咯，係咯。我就係嗰個，係咯。啊，即係呢度呢度第一，我真係我聽日要化埋個妝先得，炒紅先得。係咯，好臭啊呢度。其實咧呢度都幾臭啊，因為咧佢哋即係落嗰啲肥料啊咩啊咁。呢度咧係好邋遢嘅其實。坐下先啊，我翻嚟嗰度坐下先，攰死人。下次我擔張凳仔坐喺呢度，係咯，擔張凳仔坐呢度。我都唔知走唔走到啊，因為叫車。我擔張凳仔坐下先，太高啦呢個。等下。有人叫我攞翻個袋嘅，唉，少運動。二紅鮮果啊，二紅咧就13蚊一斤，我依家整落少少。唉，二紅鮮果咧13蚊一斤，唉，坐呢度播啦，幾好啊，係嘛？跑下步啊？我跑步唔咩？你哋等下我睇下。